運會嘅 H 組啊，咁啊分別就係我哋有我哋頭牌啦。啊，請各位嘉賓先就座先。福苗與屬國泰民安嘅對聯，咁跟住咧就有經典重地嘅大和大鼓啊，咁跟住咧亦都唔少得我哋嘅長林法師啦。咁接住就係有我哋非常之莊重嘅東井嚴重擊組，呢個係先見娘娘啊！跟住咧係有水寶娘娘，呢個係大家都相當熟悉嘅觀音大士。呢個係香港南北各屬協會趙香村太極學會，因為好多武林高手啊，十八般武藝剛柔並重嘅太極啊，八卦各屬研究會啊，亦都有。